哇！靚女真係犀利啊！啱啱咁熱嘅雞都可以單手手撕。問下係邊度㗎？清遠嘅麻雞咯，麻雞清遠麻雞啦。係啊係啊，咁啊，下邊就西買3蚊半喎。 3蚊半啊，係咯唉。個咧就楊枝甘露，喂，睇落都仲幾好喎。佢唔係全部黐埋一齊咁樣嘅喎。呢個咧紅葱頭嚟㗎。咁下邊呢個沙薑，佢呢個薑葱咧油就唔係太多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而家朝頭早11點啦，我哋啱啱瞓醒，咁咧就而家食早餐，唔係食午餐，去食雞啦。呢啲都停得到車㗎。你唔住酒店入邊，你可以停呢啲咁免費。同埋個酒店其實都幾多人住㗎，唔係冇人嘅，只不過要行呢一段路，感覺好似好荒涼咁啫嘛。其實前少少好多餐廳嘅，前邊已經有到嗰個牛莊㗎啦。係啊係。個牛莊咪就係、佢就係一個好似工業園咁嘅嘢，好多貨車司機。喺右邊鏡頭。嗱，呢度都已經有。係啊，唔使驚冇嘢食嘅呢度，清遠唔使驚冇雞食嘅。你先係諗住去白廟嗰度嘅。係啊，白廟嗰度400幾蚊啊，嗰啲咁啊都係唔好制啦，傻嘅，又咪未食過。俾遊客食咁樣睇下睇下。係啊，呢度最主要其實就係前面嗰啲大貨車嗱咁樣飛入嚟啫嘛，咁同埋有啲狗啊咁咯。嗱，呢度前邊嗱竹苑牛莊就係尋日第一餐。佢有幾間分店。好多分店㗎，桑拿雞蛋冇咪再翻嚟呢度食過啦。係啊。係嘛？一嚟到呢度咁啊已經係冇咁荒涼，其實先頭嗰度都唔算荒涼。喺呢度往右轉，我哋都未嚟過呢度。可以啊，我嗰個酒店最緊要可以自己揀高層，其他就次要，因為啲服務其實都係咁上下嘅，唔會話有好大唔同啊咁嘅。咁同埋酒店亦都唔會太嘈。今朝你覺得好嘈？我後期我關實咗。我覺得又可以。或者產業園、工業園咧。係，哇！全部都係大貨車。咁啊，前邊應該就係我哋食午餐嘅地方。廠啊，喺工廠，全部喺工廠呢邊。有工廠咧，空氣都會差啲。係。沖廠、金屬製品廠。就係呢度。揀到咁交關。係啊，轉個右啦。轉個彎就已經到啦。到達北方清水雞專農莊附近，本次導航結束。食嘅喎。太早啦，因為我哋嚟得。好早。因為嚟得太早啦。未食早餐變咗。係啊，就喺度停車咯。嗱，有廣州車牌啦，喺呢度咯。我啲雞咁樣吊住喺度燒啊，係嘛？係啊。仲會有一啲農產品賣啦，初生蛋啊、紅葱頭啊咁咯。等陣我哋都會喺市場行下嘅，餐廳都幾大嘅。咁我哋誒較啱時間，原來都仲要唔係第一頭客添啊，咁先至得意喎。而家啱啱過11點，已經揾到座位喺停車場都係有嘅。睇下有啲咩食，都有魚食，吊水鯇魚98，即係唔中意食冇叫還冇叫。呢邊啲河蝦128啫嘛，128係一個合理嘅價錢嚟嘅，128就好合理啦。白鱔又係128。咁啊河鮮咯，北江河鮮。今日我哋係嚟食雞，咁啊雞仲有碌鵝啦、青頭鴨啦，呢啲都唔係我哋選擇到嘅。鳳陽呢個叫白辣椒乾蒸鳳陽牛肉乾。呢個好。係喺陽山嗰度好似見過，冇錯。鳳陽牛肉乾。
有沙葱炒土雞蛋，嗱韭菜花炒河蝦，要食蝦食呢啲啊，幾多嘢食喎！蒸臘味、山坑魚仔，幾多嘢食？係啊，主角嚟啦，咁啊就係呢個白切雞，咁我哋要咗係咪要呢個亞光雞？係168蚊一隻攣，仲有配一個雞汁飯添，有好多蒸雞、銅盤蒸雞。蒸魚北江美食啊！仲有呢個添啊，五指毛肚豉油雞，不過需要預訂咯。所以係啊，已經落好單㗎啦。連州菜心好喎，亞光雞配雞汁飯。係佢煮飯都要時間嘅，佢真係現做單啦。咁啊，老細就話要等40分鐘冇問題嘅，因為真材實料啊嘛。咁咧，從今一集開始咧，我哋係會加個新嘅環節，就係讀下觀眾留言係咩回事咧？因為好多觀眾留言啊，佢哋會講翻喺觀眾嘅角度咧，講翻喺廣州遊玩係遇到啲咩趣事，係我冇辦法去證實得到。譬如話住過邊間酒店，我冇理由去廣州住間酒店俾你睇嘅，係咪？出到嚟我邊度住啫？咁嘅咁咧，我就收集咗剛剛有一班觀眾喺聖誕節期間咧嚟到廣州遊玩，咁啊喺西華路嘅一啲見聞啊，譬如話呢一位觀眾啊李生勁啦，佢咧就話喺西華路咧，第一吉子酒店，大家應該記得啦，喺嗰個炭爐雞煲樓上咧就新開嘅吉子酒店，我當時就講過，就話通常新開酒店咧半年之內咧都慎選啊，就因為擔心嗰啲甲醛味會比較濃啊。咁佢好似係3幾個月之前就落成嘅，但係咧阿李生啦，我相信呢位應該係1個月之前裝修好，22號開始接待客人，住咗第3日啫嚇，冇甲醛味。咁啊，大家各位觀眾翻嚟就可以選擇啦。你知唔知甲醛係冇味嘅？甲醛冇味啊，即係嗰啲裝修味。你聞到嘅係嗰啲咁嘅嗰啲膠水味哦。其實係甲醛。咁啊，或者佢住過之後，即係冇得話揦眼啊，各種咁啊，睇下觀眾留言啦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比起全季啊、怡致啊、漢庭咧，好處就係呢度一落樓咧就可以攞外賣上樓食。咁其實咧好多都可以嘅，包括我哋先樓嗰度都係。咁佢外賣送到啦，就擺喺嗰架車咁就可以送上去啦。不過西華路就唔同啦，西華路你隨時落樓都可以買嘢食嘅。咁啊仲可以朝頭早咧就唔使排隊去食文記沙河粉啦，就可以去到哥林多攞3號丑啦，即係一早就食得到啦。咁啊有呢個好處嘅。另外咧，觀眾亦都去咗啊25號嗰晚啊，行過興興旺啊，見到好多客人食呢個冬瓜盅火鍋，好有特色。咁啊，佢啊想叫我哋下次試下，冇問題，下次去試下。然之後係啊，凍咪可以去啦。沙灣甜品嘅鳳凰炒奶都係唔錯。嗱，我哋上次冇食鳳凰炒奶啊，下次薑撞奶好食。雙皮奶咧就喺廣州嚟講都算可以嘅，但係而家擺到順德就順德就始終係正宗啲啦嚇。喺廣州其實佢出品都可以啊。咁下次我哋可以試下鳳凰奶糊，係。咁啊再嚟另外一位啦嚇，呢位觀眾咧就講聖誕期間咧嚟廣州玩咗3日啦。25號當日咧，即係聖誕當日咧，半小時內通晒關，坐大巴咧就去到海珠廣場落車咧，比預期中快嘅。但係佢咧揀咗你個火車博物館附近嘅民宿，火車博物館咧應該就係黃沙附近嗰個啦。咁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其實我哋未住過嘅，因為我哋未試過喺廣州住民宿，好多時候都會慎選，因為佢可以好好嘅民宿，好闊落嘅，可以煮嘢，望風景好靚，性價比亦都高。但係咧，有時候唔好意思，佢始終冇人有服務，即係唔會話前台有個姐姐同你服務，你唔夠水佢攞上嚟就冇嘅，咁啊要揀啦。但係呢位觀眾咧，佢係講得好啊，佢話非常之好，人均120蚊，咁即係話佢，我估佢應該係2個人住嘅嚇，240都係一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價格嚟㗎啦，仲有光景添。咁啊，又近如意坊地鐵站，出入又方便，咁啊睇嚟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各位觀眾翻嚟可以揀啦。其實有時你住下民宿，你會有唔同嘅
有唔同嘅，就我哋成日住啲連鎖酒店啦，咁你入到去就知道係點嘅。係啊冇感覺嘅。係啊，冇一種驚喜咯。冇嘅，你嗰啲牙刷放邊你都知。係啊又係用緊咩牌子嘅牙刷牙膏，全部都清楚晒。咁啊，最後呢位觀眾咧，阿莫生啊，應該係就好經常留言啊，跟住去玩去食，佢去咗百家熟食店食羊腩煲，幾乎可以講係廣州最出名嘅一家咁滯㗎啦，起碼 Top 5啊喺人民路嗰邊咯，人民路嗰邊，咁啊，佢淨係做半年生意啫，好有趣啊！哦，我知邊個。唔做羊腩煲，唔係凍天嘅時候咧，收工，唔開門，直頭關門，租都唔租出去俾其他人用。到要食羊腩煲咧，就開工。不過咁呢間店咧好貴，啊莫生食咗啊嚇，雖然好食，但係咧198蚊一斤，羊腩228蚊一斤，好食㗎，佢講係好食，而且不單如此，佢仲要話食落好似唔係好夠稱。咁講，咁啊唔緊要，佢當時咧就聽見隔離台嗰啲廣州老食家講，佢話可以下次去大鄉里試下，大鄉里試下，咁我哋下次都可以去試下。咁啊讀完留言啦，各位觀眾可以將你哋有唔知道嘅，想知道啲乜嘢嘅留言話俾我聽，我盡量會讀俾你聽。又或者將你喺廣州或者係內地啊遊玩嘅見聞寫低話俾我哋聽，咁啊盡量讀出嚟，等多啲其他觀眾知道，咁啊大家玩得開心啲啊嘛，係咪？雞腳幾細隻？哦，呢個就係贈品。贈品嚟。贈品係啦，好多隻雞腳。等得耐啊嘛。雞腳咧係要等好耐嘅。細隻嘅。嗰隻焗嗰隻雞啊，咁所以係送咗呢個。咁同埋咧，清遠呢幾日咧係有一個內地嘅好出名嘅歌手啊嚟開演唱會，所以咧好多人。同埋清遠啲旅遊業咧都越嚟越好啊。譬如話有長龍啦，係嘛？先頭我哋睇見長龍都話要排好耐隊先入得到去。咁你話夠唔夠？番禺嗰個人多就唔夠嘅嚇，但係呢度相信都起碼闊落啲啦嚇。食嘢先啊！諗唔到啊，一陣啊開門都越嚟越多客人，都4-5張台㗎啦。廣州人好中意嚟清遠啊，食個雞先咧，雞腳好似有啲五指毛圖喺度，係嘛？佢係一種好似蒸焗咁嘅辦法啊。其實你睇佢啲哦，有啲可能攞嚟煲湯，有啲咪攞嚟整呢啲咯。嗯，嗰啲雞腳啊，細隻先靚啊。細隻。梗係啦，你唔好以為係肉皮雞嗰啲好大隻嘅，嗰啲攞嚟整鳳爪就啱。實呢一個雞腳係真係好細隻嘅。細隻嘅雞腳先好嘅。仲有啲五指毛圖喺上邊添，有一種椰子嘅香味咯，啊，好有趣。青菜嚇，健康，半個鐘以上。健康。生熟嘅。佢呢個係用少少蒜蓉咁樣炒，我哋講咗啊，唔好咁多油個目的，可以啊。冇錯。嗰啲菜味啊，你係咬到後段咧嗰啲味先嚟嘅，叫做菜味啊。正所謂雞有雞味，菜有菜味，呢個就係菜有菜味。同埋加咗少少蒜蓉啊，同埋咧佢係可以加豬油渣，我哋話唔好要豬油渣。你有冇食過菜？冇。冬瓜咯。夜晚粟米算唔算？夜晚係食嗰啲咁嘅炒粉麵啊、周心大粥嗰啲。荷葉正隻雞。有冇鹽嚟㗎？有嘅有嘅。哦，有埋鹽啊！雞油呢度仲有一個雞，阿靚女要幫你撕開佢，有鉸剪嘅。哇！哇唔知啊！嗰度叫啊，10+15啊！哇！靚女真係犀利啊！啱啱咁熱嘅雞都可以單手手撕。係邊度啊？
清遠嘅麻雞咯，麻雞清遠麻雞啦。係啊係啊，個個都係食呢個，唔係老啊亂，唔係老雞就亂雞啊！仲有咁大個瓦煲，個瓦煲裏邊咧係嗰啲雞油咧，啱先大家見啦，吊住咁啲雞油滴咗落個飯嗰度，咁啊下邊有啲雞雜嘅，我見到好似係嘛，等咗一啲葱花落去咁嘅。我要裝得飯，係啊，我要裝得飯啦，係啊，好多喎飯都雞油飯，因為佢同東南亞即係食都已經好香。海南雞飯啊、新加坡嗰啲唔同喎，嗰啲係有顏色嘅，呢個係冇顏色㗎。雞種唔同啦，呢個係清遠麻雞，有啲雞雜咁樣碎咗就擺喺呢度，無從下手啊！肚餓啦，我早餐都冇食嘅。真係長實料，冇話好多配料啊、調味啊咁樣落去，咁佢有落鹽嘅，油咧都係用雞嘅油，好多人都係食呢個，同埋咧呢個咧擺門口嗰度咧有個棚嘅，呢個就係啱啱好嘅雞，睇下雞皮，哇！手撕雞有個荷葉咁樣墊住嘅，食啦。講下個飯先，因為個飯咧係嗰種感覺係，佢有一種肉味啊，雞有雞味嗰種感覺，少少鹹。雞有雞味。原先咧我以為佢咁樣煮咧，佢係會好濕啊啲飯，唔夠乾身，好笠嘅。唔會，我以為好腍啊。係啊，咁你啲雞有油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話油唔油咧？多多少少啦，有雞油噶嘛。不如啲雞胸肉都有汁。雞胸肉都有汁啊！嗱，呢啲我最愛。料係咁嘅，都係同琴日中午一樣啦。嗱，呢個上邊咧，呢個咧紅葱頭嚟㗎。咁下邊呢個沙薑，佢呢個薑葱咧油就唔係太多。再嚟仲有呢一個辣椒豉油小米椒，冇揀錯啊！同大家講下時間啦。其實咧，精明嘅觀眾應該都睇到啊。其實而家係12月31號啊，好多香港嘅香港人啦嚇，去到聖誕節咧就會 book 埋啲假期咁啊，周圍去玩啦。咁喺內地咧，尤其廣州人咧都係會咁樣做嘅。到今日啦，好多公司咧就晏晝就唔使開工啊，甚至乎整一天都係翻去坐講下來年總結，咁就收工噶啦嚇。就點咧？揸車去玩啊！清遠啊，浸温泉啦啊！我哋唔中意浸温泉嘅，因為以前浸得太多啊。嚟長隆啦，漂流啦，依家都可以漂流嘅咩？好大鬼白。係咩？咁凍喎！天然嘅俾個薑水你喎。咁啊係，不過其實唔係好凍，20幾度啊中午。咁啊再嚟仲有食雞啊，最緊要食嘅啫。係冇錯，廣州人咧最緊要就係食，好食，個薑葱又整得好。薑葱又好食。啲飯都好食。嗰個雞咧，雞胸啊，啱先嗰嚿，我食咧係有嗰種雞味啫，啲咁多酸嗰種。就係新鮮嘅雞味，因為佢快餐店冇嗰種味咯，係啊，快餐店咪調料嘅味啊嘛，肯定滑啦啲雞皮啊，清遠麻雞啊，佢話。怪唔得個個都走晒嚟啦。係好過廣州好多，咁正常嘅，廣州已經做得好好嘅。同埋仲有呢度咧，我睇小紅書咧。都好多人推薦，但係最初我哋擔心佢會唔會係網紅店，還好啊，還好。睇下。點解我就話食咗先至過去就咁解啊？去到嗰度嗰啲景點嗰啲。個雞皮都好滑，幾乾爽啲飯啊！擺咗一段時間，佢慢慢嗰啲係啊，以為全部俾啲油包住，好似油浸咗，唔係啊啦，可以啦嚇。
另外咧係雞咧，佢哋清遠呢邊有個標準啊，就一定要夠180日啦。咁你話完全冇肥膏，未至於啊呢嚿已經係算肥嘅。比早排咧，我哋食到嗰個邊度唔好講啊嚇，嗰個咧肉肥雞就真係爭啲啦嚇。其實醒目嘅觀眾應該都知我講緊邊度㗎啦。好彩佢嗰度啊唔算話好貴嚇，如果唔係真係死得啦。因為嗰個位都係難做嘅啲生意。繼續。佢肉咧係好緊實嘅，要咬好耐先。點啊嗰個？嗰個荷葉係純粹攞嚟墊嘅啫，就唔係做味嘅。不過咧，整個觀感好過淨係攞個不鏽鋼盤咯。我幾驚話要唔要自己煮咧？係啊，幾驚我哋要自己處理咁就弊啊！佢嗰個荷葉我唔係喎，嗰個荷葉係擺個面㗎。佢個荷葉係擺個面，等佢擋住啲蒸氣流走。連呢部位咧都好緊實㗎，講明咩咧？呢肌肉啊，嗰啲雞咧成日跑嚟跑去，覺得夠日子咯。就唔係嗰啲速成雞啊。速成雞嗰隻腳邊有咁細嘅？整紅爪嗰啲係速成雞啊！攞翻今晚我哋慢慢食啦嚇，鴨都等唔落啊！鴨都等唔落啦。同埋有啲雞皮啊冇要到咯，個飯啊仲剩咁多添。今晚翻去如果唔夠，可以再加啲飯一齊蒸起佢又得。佢今晚繼續翻去食埋個雞腳佢好食啊！佢話。咁啊接落嚟，我哋打算去蓮塘市場行下，因為今晚菜都冇，同埋未行過市場啊嚇。原先諗住今朝去嘅，不過今朝瞓晏咗，咁啊冇計啦。行完市場之後，再去個白廟嗰邊行下，咁啊翻廣州，好輕鬆嘅一個2日1夜之旅啊！飽飽諗住嚟翻車場先留，仲係得我哋一部車，而家停到滿咯喎，真犀利，真犀利！好，我哋食飽飽行啦，哇，仲有好多車入緊嚟添喎，我哋都出唔到去，要等阿師傅安排。阿先。係啊，等阿師傅安排好先。佢叫佢停住喺嗰度先。係。真火爆，怪唔得㗎，老闆娘先頭話，第日誒好多停車位㗎啦，咁咧原來咁誇張嘅。唉，各地車牌啊呢度。係啊，唔單止淨係清遠牌。清遠唔係廣州後花園，而係成個大灣區後花園。係啊。尤其天氣凍咧，依家嚟浸温泉。冇咁快。或者呢度成個旅行團啊！成個旅行團嚟啊！係咯。誇張到。成個旅行團，UH 喺邊度㗎 ？H 唔記得咗。好似係咪惠州啊？肇慶啊，肇慶啊，好似係啊。肇慶都要嚟呢度食雞啊！哎呦，真係遲啲都冇啊！哦。佢，你諗下，佢喺依啲地方嘅，你諗到佢喺依啲地方嘅。所以都係嗰句啦，你又怪唔得啲廣州嗰啲阿叔啊，識食嗰啲啊，識食嘅叔叔。唉，周圍去一日走嚟清遠食雞，其實真係比廣州好食好多嘅。係，冇錯。佢嗰種咧係雞有雞味啊！雞有雞味，係有雞味。佢係咧做到咧雞胸肉都好似雞髀肉咁。係啊，同埋好緊實嗰啲肉。雞胸肉都緊緻嘅。但係又唔係死死實實嗰種咁咯。仲要我哋已經係屬於嫩嗰只啦，哇！你如果再養老身啲不過要牙力夠先得。係。唉，真係我哋呢啲對於180日嗰啲牙都要問水。如果你再老身啲啲啊，中意食老身可以要嗰隻仲有一款啊，係啊，仲有一款㗎。咁我哋埋單係200蚊咯。200蚊，因為隻雞都168，加埋嗰個飯。其實3個人食嘅要。3個人都問啊。都咩嘢？雖然就係一隻雞一個菜，好大碟嘅。嗰個雞大碟啊！係，佢係雞嗰個份量好驚人啊！附近亦都有好多餐廳啊！喂，我發覺清遠嗰啲餐廳咧，
同我哋去之前去嘅地方都唔同啊！好多都坐滿㗎，仲要好多係咧喺外地專程嚟食㗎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高新區嗰度嚟啊！我哋嘅酒店喺鏡頭嘅後邊咯。係啊，而家就去市場啦，又去翻老城區，應該係老城區啦嚇。夜晚黑呢條路又多車啲，等趕收工啊嘛，其實都幾好行嘅。成個清遠啊，可能1個鐘到啦，即係由東到西，南到北。好啊，好喺啊，嚟廣州比較近咯。係。得天獨厚1個鐘車程就嚟到啦，所以嗰啲廣州車啊，周街都係。你就算係早半個鐘頭行咁啊，過得到嚟，或者10點零鐘出發咁，就算我哋琴日咁都係啫嘛，慢慢開，支油開。係啊。8點鐘9點幾啲啊？10點鐘先出門口。飯咯。係啊。慢慢咩嘢咯？都唔使急啊。唔使急㗎。係嘛？而家港車都見到幾部啊！尋晚我哋喺商場嗰度。係啊，香港嚟就有啲遠，不過都你可以一路咁玩上嚟嘅。由廣州再開遠1個鐘啫嘛。係啊，除咗粵 R 就粵 A。嗱，右邊係粵 A 啦，前邊粵 R 啊。粵 R 喺呢度啊。係清遠咪粵 R 咯。連州雞嚟㗎，啱先嗰啲係。連州唔係麻雞咩？清遠麻雞。清遠麻雞種。雞嗰啲種，但係你係跑步放養啊，同埋你唔放養差好遠㗎嘛。平時咧，我哋喺市場買嗰啲雞咧，佢唔係放養啊，即係都係大棚咁樣，可能佢依啲咧就似係嗰啲一日跑住步嗰啲啊。呢隻雞喺廣州都比較難揾到，會更削啲。廣州就係削啲肉。係啊，好明顯㗎，嗰個雞胸肉佢依度係雞胸都係雞髀肉咁樣啊。其他佢仲有咩五指毛肚嗰啲都好正。嗰個都幾好嘅。係，不過如果你嚟啊，最好都係揀翻亞江雞，好香啊！嗰個飯仲香過啲煲仔飯。你係食，因為你如果你食煲仔飯咧，佢係冇呢一種嗰種油香肉香味，好難形容嗰種香味，就係肉嘅香味。你如果唔係食開嗰啲靚雞咧，你係唔知有嗰種香味。就係雞有雞味，就係嗰種。唔係荔枝柴，邊有咁多？而家點摘荔枝柴呢？仲係嘛？佢應該斬樹經過嘅啫，右邊呢個車。我哋啱先去嗰個雞食雞嗰間店咧，一入到去講普通話嘅，嚇到鬼咁。我話唔係搞錯咗啊嘛？點解即係停車嗰個咧叫我哋講普通話嘅？同我哋講，即係我最怕係嗰啲外省人喺度開嗰啲，嗰啲啊！我諗方好啦咁就。咁後來就好在唔係一入到去，哇！全部都係食雞嘅，各式各樣嘅做法，咁啊知道冇錯。因為外省人咧冇咁多花款嘅，冇咁多花款。係啊，佢對做雞呢樣嘢咧冇咁多花款嘅。煮雞啊！煮雞，一係咧就係嗰啲打棒子啦，一係就嗰啲咪辣椒雞啦。到佢斬鬆佢，一係斬到碎晒嚟揾辣椒炒啦嗰啲，喺辣椒入邊揾雞嗰啲，咩雞俾你搞到彎晒咁搞法，知道。係啊，一擺低你已經知道點樣啦。你睇就知道到底係咪黐線。佢搣嗰一下嗰啲力度已經知㗎啦，我哋食到都已經望啊，已經知道。清遠啊，好多食雞同食牛。牛都係冇錯。鳳翔中路嗰度叫幾靚啊！原來咧清遠又係叫鳳城嘅。好多地方都叫鳳城嘅。清城區曾經有一排叫鳳城，所以佢有前邊有一條叫鳳城大橋。其實係同順德係一樣。其實潮州都叫鳳城嘅。係嘛？呢個唔係話官方可以規定佢唔咁做嘅，佢自己中意點就點。係冇嘅，佢自己中意點就點嘅，即係講得通咯要。
城啊，諗起順德。係啊，諗起順德啊。嗯其實順德又係叫鳳城，隔離嗰條叫洲深大橋。我哋而家過橋，而家呢條叫鳳城。又過翻去江北啦。係，而家去翻江嘅北面。即係琴日我哋飲咖啡嗰度咯。係啊。應應該江北就係舊城區吧？佢都冇點分舊城區新城，因為佢而家一河兩岸全部起晒新樓嘅。舊嘅就係可能就係我哋去嗰個而家準備去嘅地方。係，又去翻琴日嗰條街。琴日食唔到糖水，心心不忿。因為尋日飲嗰個咖啡。依家去糖水鋪。3個半一杯糖。係啦，現場食唔到，打包帶翻屋企食，係嘛？不過現場食啦，現場食到啦。咁你食唔到雞可以食下糖水啊！大把嘢玩啊，清遠。小班我哋唔去玩嗰啲咩漂流啊、長隆啊，長隆都可以去下嘅，即係不過自家廣州有啫嘛。即係唔使爬山啊嘛，長隆冇咁刺激啊嘛。後生嗰啲去下漂流啊，浸溫泉都可以。多山啊嘛，因為清遠。銀盞溫泉啊嗰啲。食雞。係啦。偏清遠啊，有靚雞。係啦。咪唔走嚟？其實平時所講嘅，你成日講話，哇！廣州嗰啲阿叔啊最識食，一日啊走去清遠啲咩農莊，其實就係類似咁樣。走到嚟清遠食嘅，佢淨係做一樣嘢啫，農莊。因為廣州咧有好多嗰啲雞咧，即係真係自己養一回事啦。其實好多咧都係喺度清遠嗰啲養到咁上下，就拉過去廣州啊咁嘅。又一部廣州車啦，好似去咗白雲區咁啊嚇！直情係啊，花都咁咯。花都係啊，呢度離花都近嘅啫嘛。好近嘅，我哋咪行呢條路咯，係嘛？唔係呢度啊？咁似嘅。南岸啊，呢度北岸啊。哦係喎嚇，好鬼似喎，都係喺江邊嘅咁啊，兩車道嘅咁咯。幾舒服嘅，清遠係，梗係舒服啦。適合悠閒嚟浸下溫泉，食下農家菜食雞都舒服啊！其實我都話躺平都舒服嘅。躺平啊嗱，又一個嚟躺平噶啦，前邊你睇下，好多機啊！又嚟躺平啦。電雞都唔使開喺度。電雞唔算多，唔算多。嗰度開車平咯。我哋又翻嚟呢度嗱咁嘅，先留喺車，大家應該都聽到啦。我哋咧就諗住去前邊嗰個，琴日食唔到嗰個糖水3蚊半係嘛？定3蚊啊？點都要食嘅。咁啊一路兜，又兜翻去琴日嗰個停車位，真係巧㗎嚇！呢度停車好平。琴日我哋嚟到呢度，咪停咗咁耐嘅，2蚊雞淨係收，啊唔係4蚊，係2蚊1個鐘。咁啊不單如此喎，佢仲要咧領優惠券咧，每天會限一次，最高720分鐘，咁即係基本上係你停咗就唔使走噶啦，咁嘅。咁啊食咗糖水再講啦嚇。咁啊另外咧白廟可能唔去，因為睇過要行山嘅，行山唔啱我哋。嗱喺度搞掂先，係啊早啲翻去。好啊，啊呢啲巷仔啊！先頭咧架車開車咪仲見到前面嗰個大肚婆咯，係嘛？就喺翻呢度嘅，又見得到嘅。同埋前面呢度都有賣菜嘅，賣菜呢啲咁都得啦嚇。等陣先，入去就係市場添喎。食咗嘢先嚟市場先，食咗嘢先啦，不如。行咗入嚟，竟然又揾到賣河鮮嘅，呢啲好多喎，水魚啊，生魚啊，田雞啊，幾大隻田雞咁鬼肥嘅隻田雞，老細喺度剪緊田螺啊，係啊，咁仲有龜啊、土茯苓啊，同埋前邊嗰竇田雞走緊出嚟，準備密集恐懼症啊！哦，呢度就係市場嚟嘅喎，呢個叫咩市場啊？呢個市場
唔知都係隨便行下行下。38蚊。38蚊一隻走地麻雞， 100蚊3隻。仲有230日喎，佢唔係180日喎，又或者水果啦，呢啲誒肯定係平過喺超市裏邊㗎啦，但係超市嘅選擇多啲咯。遠喎，好大喎市場都，佢係呢種喺居民樓下邊啊。即係半戶外嘅市場，咁佢都有室內嘅，室內好細，仲有賣麵嘅添，或者啲臘腸。清遠呢度最多啊，臘魚、臘肉，幾舒服啊！清遠，要睇嚟要搬嚟呢度住先啊！雪梨啊3蚊半嘅，番石榴都係5蚊喎，閪橙2蚊啊！呢度就係市場，室內市場咁細嘅啫喎，個菜賣添，枸杞葉2蚊一把，不過要自己整咯。苦麥菜1蚊半啊，買今晚啊嘛，係嘛？你而家攞住去食咗先啦，食咗先。市場朝頭早仲熱鬧，因為我喺社交媒體睇過講呢個市場，但係講唔出咩名咯。好彩唔使專程揸車去蓮塘嗰邊啫。都幾遠㗎，揸車冇所謂嘅。呢邊熟啲啊嘛，好多臘肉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臘肉？有啲係煙燻過嘅，右邊呢種係煙燻過，我估。老婆睇中咗啲臘腸。呢啲最實，嗱呢啲仲肥，呢啲會唔係講？呢啲快有肥有瘦，仲勁賣現切黃牛肉。逐件之後，老闆娘喺度知好鬼薄啊！見到。唔肥嘅全部你蒸到食。嗰一盒咁啊收幾錢？60蚊嗰一盒啊！今晚翻去打煲3條臘腸賣咗13蚊。4條喎，4條。好多山貨啊，即係嗰啲煲湯料啊，你睇嗰個花生啊，有啲係炒過嘅。清遠呢邊咧，好似炒過啲花生嚟食嘅。都話攞個木板墊住啲豆腐嚟賣。而家我哋去見到啲豆腐都係喺個盒入住嘅，仲攞塊木板細個見過咯。哦，就係呢啲啦，係1蚊半，買埋佢啦，不如。買咯。鮮牛嗰一紮紮嗰啲冇呢啲咁靚感覺。一紮紮嗰啲係外地嘅，外省。呢啲係本地嘅，呢隻特別有菜味，夠今晚食就算。好。係啊。冇幾件雞啦，鮮牛食剩嗰啲有飯啦嚇，咁又再整啲菜咁咪得啦，再買番茄。上次我喺西朗市場都冇買番茄，又唔係好靚，咁算啦。搞笑呢間屋好舊喎，咁樣行樓梯上嘅。會唔會話9萬呢個人仔以上？唔出奇啊！咁但係你咩4萬啊？有間4萬喎。仲有哇嗱，終於見到1蚊一斤嘅白蘿蔔啊！好耐未見過啊，疫情見過咯。8毫紙一斤嘅芥菜，真係喺清遠先見到。係啊，唔係豉油，外省啊嘛。外省冰天雪地嘅，梗係冇啦。冰天雪地嘅，係咪？有呢種好粗嘅芥菜，幾粗。知啦。佢就乾水啫嘛。呢個就係先頭我哋買嗰啲菜，譬如絲瓜2蚊半。睇下脆唔脆？嗱，卜卜聲㗎。脆啊！卜卜聲㗎嗱。啲菜買幾錢啊？1蚊8。個幾啫嘛，買咗。佢脆卜卜㗎。係。呢個係咩啊？臘腸。臘腸啊，13蚊咯，4條。可以。得唔得？有冇酒香味啊？有。今晚試下。好。睇落都好實淨。28蚊一斤，佢係嗰啲切肉嚟嘅。係切肉。係啊，即係都好瘦下㗎。切肉臘腸好香。可以啊。一陣間可能買少咗先。因為我啊未到躺平嘅時候啦嚇，仲要供過到讀書。如果唔係真係躺平係可以選擇呢度，近廣州。物價再平啲，咁啊佛山咧就現代化啲嘅。事實上呢度係冇佛山咁現代化，但係佛山咧又急多啲咁多，呢度啊再冇咁急嘅，再自由啲。
但係佢呢度真係好平啊！但係咧就樣樣嘢都真係好平，樓比佛山要平啊，銅咁樣嘅。平1倍啊！係啊，再平1倍。係啊，又嚟翻呢個位啦，琴日先經過。空間。係啊。以前㗎。以前可能呢度係一啲書院所在地。所在地咯。可能係。中狀元啦，肯定有中過。嗯。嗱，我哋就喺前邊嗰度飲咖啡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轉入去買糖水。都係呢啲酒店裏近。呢啲係，但係夜晚黑落嚟玩又開心啲嘅。前邊一行去飲咖啡啦。老婆咧飲咗琴日嗰杯咖啡咧，今朝6點先瞓，非常提神。最起碼第二樣唔好講啦，最起碼證實佢啲咖啡係真嘅，係咪？就係呢度啦，老街糖水鋪。哇！好多人啊咁喎，聽日放假梗係多人啦，冇位置食嘅喎。冇位置食㗎？係啊，打包帶走上車食。哦，都得嘅。都得嘅。係海南椰子綿綿冰。楊枝甘露。39、40、41號。好。心甘情。咩嘢好啊？睇下，有埋圖先喎。有啲有啲冇。全部都係3蚊半。楊枝甘露睇下，一般咧得唔得啊？試下啦。不過3蚊半喎。3蚊半。椰汁西米露。唔係我，誒。哦，海南椰子冇咯。呢個最受歡迎，呢個冇咗啦。椰汁西米露咯。紅豆啊，冇噶咯喎，我就係最想食嗰個。香芋有冇啊？椰汁西米露。哇！依個都冇啦，剩翻呢啲嘞，椰汁西米露咁普通。終於俾佢揾到香芋西米椰汁，凍定熱啦？凍啦。凍啦。紅豆栗子，桃膠。紅豆栗子喎，我想要。買咗翻屋企食。仲有冇？咩？啱先你揀嗰個咩？楊枝甘露。呢有數碼電單啊？呢有數碼電單。就咁啦。係3個10蚊，3杯啊3杯。呢度就3碗。3個半。大家估下幾錢？10蚊5毫啫。10蚊5毫。仲包到咁靚添，仲有1蚊1串牛雜。好平啊！一嚿平就得㗎啦。唉，冇人同並得過呢種嘢。我哋去翻琴日嗰度食啦。你諗下，我哋尋日諗住唔嚟㗎啦，唉，見佢3個半。我哋去前邊嗰度江邊食。又翻返嚟呢度，都係呢度最舒服。係啊，楊枝甘露。呢度最舒服。呢個點解有碗紅豆沙嘅？我嘅。仲有碗椰子西米露。呢個。邊碗係你嘅？冇所謂啊。咁我食楊枝甘露先啦。楊枝甘露咯。唔係9蚊9嘅咖啡已經好似好平啦，今日仲平啊！9蚊9，10蚊5毫係3碗，仲有一碗可以帶翻屋企慢慢嘆俾個女。你當閪咁喎。你食呢個？哦，有個芋頭，咁啊下邊就西米，3蚊半喎。3蚊半啊！係咯。個咧就楊枝甘露，喂睇落都仲幾好喎。佢唔係全部黐埋一齊咁樣嘅喎。嗰個綿綿冰仲招牌啊！晏晝就有綿綿冰。4點。4點。哦。你想食邊個啊？你話試啦，我試下呢個係嘛？係啊。夠嘢啊！同埋嗰個香芋啊，芋頭啊，好綿啊！呢個係太多碗呢種。嗰個芋頭好似一嚿雪糕咁嘅，但係有冇雪糕咁甜喎？佢唔係好甜嗰下好啊。唔甜又夠凍喎。3個半啊，咁啊質素都可以。其實廣州都有嘅。又係3蚊糖水啊。但係冇咁企理咯。係冇咁企理，喺海珠區嗰邊。粗少少，但係都好食嘅。
好幾好呢個個芋頭好食。啊，接嚟到我試下呢個啦，溝住食。呢個係咁嘅。芋頭西米。都可以。個芒果係有芒果味，唔係嗰啲芋頭好糊啊，嗰啲香味好化學嘅感覺。兩個我會中意呢個楊枝甘露多啲。佢賣得10蚊啊！你有冇？因為楊枝甘露差真係可以好餐嘅，係咪？係去酒樓食嗰啲。上次去嗰個酒樓食，因為當日我太熱啦，覺得。尋日我哋又喺度飲咖啡，好舒服嘅喺度飲咖啡。今日喺度食糖水，休閒啲。嗰度仲有得飲茶添。龍軒酒家嘅，喺個環境都可以喎。係。即係起碼坐得舒服先啦。坐得舒服，咁你坐窗邊咁樣。呢度好旺嘅，聽講全部都係呢啲。呢兩個執咗笠啦。我呢幾間執咗笠嘅。茶飲。就但係好似佢哋唔使翻工，係個個好似躺平，個個都唔使翻工。唉，去嗰啲咁嘅餐廳酒樓又話呢度又係咁食嘢又多人。長者飯堂就見到，有長者飯堂。係啊，繼續係賣糖水，好鬼多糖水鋪啊！啱先嗰度平啦嚇，我哋都唔再多周圍去啦嚇，而家翻廣州嘅都行到夠，同埋嗰個白廟真係唔去啦，因為真係要一聽見行山兩個字咁就半個鐘就嚟呢度都要。呢個都次要啦，係就行山啫，最主要係。係啊，嗰條樓梯。下次不必，下次有精力再行。係，下次有精力都未必行嘅。牛腩麵嚇，幾多嘢食啊！老城區多嘢食。琴日我哋嗰度又唔可以話佢唔旺，但係就冇呢一種街鋪，你睇下邊度買啲嘢咁咯。係嗰啲商場。同埋嗰啲咁嘅高樓大廈。即係商場係旺歸旺，但係都係呢啲過癮啲。梗係呢啲過癮啦，咪使乜？嗰日嗰個觀眾話去西華路，依間啱都啱食嘅。係啦。係嗰種感覺。冇錯冇錯，3.9元一隻，任點唔嬲。灣灣橋。食田雞嘅，但係下邊有。下一站新疆菜。哦，新疆，喂呢邊好多新疆菜。係啊，音樂酒吧咁樣嗱，坐喺。係嘛？幾過癮喎！居民樓下邊咯，賣餐具，瓷器餐具。呢個係賣咩？呢個應該我估係賣酒嘅。好鬼香喎，好似燒鵝咁味。呢一間咁完全冇裝修，係玩咩嘅？唔通停車場？梗係唔係啦，又係冇錯，檸檬茶。夜晚就飲酒嘅，燒鵝呢度啊，傳統廣式製作，德哥燒鵝，哇！仲有呢邊啲牛蹄又好食啊，據說。邊仲有個聚福樓，四川烤魚川菜隔離啊！聚福樓係四川菜咩？唔係，兩間嚟嘅。哦，咁啊，再嚟咧，前邊大家睇到嗰3隻牛就係我哋琴日講過嗰啲啊，嗰部分唔行啊嚇，嗰部分唔行啊，我哋去洗手間呢度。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，去洗手間就揸車翻廣州。咁啊，啱先 check 過下啦，個零鐘頭到就到㗎啦。如果塞車頂籠2個鐘啊，快手啲咧就個半鐘，咁啊翻到屋企啦。下集見，大家有機會翻嚟清遠行下啦，好方便嘅。無論你係坐高鐵又好啦，揸車又好啦，各種都好方便嘅。好似我哋咁，隨時都嚟都唔麻煩嘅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好，我哋而家翻廣州啦，咁啊準備上高速㗎啦。呢啲4999新樓。好，我哋離開清遠啦，咁啊行許港高速，咁啊大概由呢度翻去係73公里啊，1小時18分鐘。依家行咗大概係37分鐘啦，咁啊已經到廣州啦，我哋半個鐘就已經到咗廣州啦，超快真係。咁啊開始
話清遠離廣州幾遠又幾近，所以隨時去都得嘅真係。